我對公司嘅疏忽管理令到佢受咗委屈，唔好意思。你唔要命啊？好危險㗎！你可唔可以車我去買啲嘢啊？而家就嚟過年啦，周圍都閂晒門，我買唔到嘢啊！你上網買唔得咩？因為而家就嚟過年啦，周圍都唔發貨，我今年又好忙喎，又冇時間陪佢哋，所以我一定要買啲嘢寄俾佢哋過年噶。上車！師傅唔該你快啲啊！如果唔係我趕唔切寄噶啦。放心啦，我知道個地方啲嘢好靚嘅，你阿爸媽一定中意。我哋而家帶你去。靚女，到啦，希望你買到心儀嘅嘢俾你爸爸媽媽。多謝你啊，你真係好人啊！阿靚仔，有冇陳皮賣啊？冇啊，收工啦，走啊你！因為今年公司太忙，我冇假期可以翻去陪我父母。聽日啲快遞就會停運啦。如果我今日買唔到，我就寄唔到禮物俾佢哋，佢哋就會好失望噶啦。你死開啦，唔好阻住晒收工啦！新年你老豆老母有冇禮物，關我咩事啫？走啦！榮主管，收工都唔差一陣啦，不如我哋賣俾佢咯。你兩條蛋散做嘢啦，搬埋啲貨嗱嗱走啊！理得佢咩？榮主管，做人唔係咁做㗎。係啊，榮主管。人哋屋企啲嘢關你咩事啊？信唔信炒埋你哋啊？再咁多嘢講，我求下你啦，靚仔，幫下手啦！我頭先行咗10幾間鋪啦，得你哋呢度未閂門㗎咋？你走唔走啊？再唔走，攞骨頭掃把拚你走啦！咁多嘢講，打攪晒。靚女啊，你咪買陳皮啊？係啊，你過嚟啊！靚女，嚟我度坐下先。哦，你幫我叫榮主管過嚟辦公室。好。靚女，你想買陳皮係嘛？啱先咧，我公司啲員工咧咁對你咧，我全部睇到晒啦。我對公司嘅疏忽管理令到佢受咗委屈，唔好意思。嗱，呢個陳皮咧就唔使賣俾你啦，送俾你啦。呢個10年梅江自然生晒嘅陳皮，呢度1斤，你攞翻去啦。哇！10年嘅梅江陳皮好貴㗎，你咁夜肯賣嘢俾我已經好好㗎啦，不如你收翻錢啦。你攞去啦，唔好貴嘅咋，我哋源頭嚟噶。唔好意思嘅老細，我買到已經好心滿意足㗎啦。難得你咁孝順，呢個陳皮我哋優惠啲俾你啦。嗱，呢個10年嘅梅江自然生晒陳皮，陳皮點為之靚咧？我教你睇下。嗱，攞盞燈照下佢，星光熠熠，睇到啊，油包滿滿，睇到啊，塊塊都有丁，睇到，好甘香，好綿滑㗎。呢個10年梅江陳皮咧，如果你喺出邊買咧，佢應該要2、3叉1斤嘅。咁啊咁樣啦，我248買1罐，送得你1罐，到手淨重1斤，送埋2個玻璃罐。我用支持試飲10包，飲個試過得你又諗唔中退翻佢，7日冇買埋運費已經㗎啦。有埋禮盒裝嘅，送埋個禮盒俾你。咁香嘅陳皮，你賣得咁平，老細你唔好呃我啊！你應該收幾多錢就收幾多錢啊！冇呃你㗎，我哋源頭嚟㗎，248 10年啊，送埋2個禮盒，2個禮品袋。你咁孝順，值得我所有人同你學習㗎。多謝老細。使咩多謝啊？快啲啦！如果唔係晏咗記唔到啦。榮主管，朱經理咩事啊？你頭先做嘅所有好事，我同埋財哥全部睇到晒啦。你咁樣嚟對客人嘅？喂，朱經理，我有咩做錯啊？而家收工時間，你睇下幾點？我哋加緊班喺度啊！佢阻住晒我哋收工，我鬧佢有咩錯啫？你唔好揸住雞毛當令箭喎！哎呀，你仲駁嘴？加班公司冇俾加班費你㗎？而家啲加班費財哥俾㗎，係你俾嘅咩？喺度廿文廿武，乜你唔知係財哥叫我過嚟鬧你嘅咩？你而家乜都唔使做，
放低手上啲嘢，去財務部結晒啲工資，即刻同我拉絲格路。你好嘢，炒我，炒咗我啊，冇人會支持你哋噶，你間公司停執啊！好似你咁嘅人，人哋咁孝順啊，你咁樣對人哋，你豬狗不如啊你！永志哥炒咗你，公司只會越來越好噶。沒有淚光，風裏勁闖，懷着心中新希望。